Hello，大家好啊！有個突發消息咧，講影灣園喎。影灣園而家嗰啲專車咧，咪可以一個住戶啦，帶3個朋友去上去嘅。咁其實全部都免費噶嘛。咁而家咧佢今日喺2025年嘅10月1號咧，佢會改個制度啦，就係一個住戶咧就可以照免費搭啦。但係如果你有3個房客嘅話咧，每個房客咧要俾大約8至10蚊嘅一個車費啦。咁其實另外咧，佢亦都會確認到啲住戶身份啦。假設咧喺影灣園上車啦，你冇帶呢個住戶證咧，佢會去喺屋苑裏面核實身份啦。但係如果假設你係喺冇帶住戶證啦，假設你住影灣園，咁咧佢又直情喺東涌站嗰邊咧，佢亦都係直情唔會俾你上車。咁其實收8至10蚊呢個價錢都非常之貴啦。其實甚至係貴過而家搭37M 啦。其實講真，咁東環同埋星匯咧就分別收3個5嚇，咁呢個價錢咧究竟你哋點睇咧？咁好明顯咧就係轉嫁咗，將呢個錢咧就轉嫁咗落去嗰啲房客嗰度啦，咁就令到住戶咧可以繼續免費啦。